喂，嚟啦！歡迎嚟到阿仙奴正能量頻道啊！咁今條影片咧就贏咗般尼2-0嘅賽後分析。咁啊嗱，今場波打完之後咧，咁啊相信有唔少阿仙奴球迷咧都覺得，喂，基奧卻利斯嘅表現唔錯喎。咁啊雖然佢只係打咗半場啦，但係呢半場交到嘅功課咧係絕對有說服力嘅。咁啊嗱，呢樣嘢咧都如我賽前預測所講啦。我今場波嘅賽前預測就係話，今場波我哋就係要睇基奧卻利斯嘅表現。咁啊因為佢嘅最殺食係咩啊？就係對住弱隊，當弱隊嘅後防線俾到空間佢嘅時候呢，就絕對有佢嘅發揮空間。咁所以點解我賽前預測會估2-0啦，甚至乎估埋佢今場應該都有波入㗎啦。咁啊入唔到波呢，都做到唔少嘅貢獻嘅。咁啊呢樣嘢我自己就估中咗啦。咁啊同埋今場成場波我哋2-0嘅發揮呢，其實嗱我哋好早就已經靠角球入咗一球啦。咁但係一樣嘢就係我哋去到下半場嘅時候呢，達 Sir 嘅戰術係收縮喎，咁啊嗱呢樣嘢就證明到達 Sir 嘅多變性啦。咁上半場領先咗之後，下半場收縮，咁啊嗱個體能上我覺得個消耗冇咁大啦。咁啊因為嚟緊 keep on 今晚啦就係幾個鐘頭後嘅啫，有歐聯嘅賽事啦。咁啊同埋我哋而家都 keep on 係多傷兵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套戰術今場波發揮咧係做得十分之好噶啦。咁啊嗱事不宜遲啦，咁我哋馬上去今場波嘅分析啦。好嚟啦，咁我哋即刻開始我哋今場波對般尼嘅賽後分析啦。嗱，咁今場波點解我賽前預測嘅時候呢就會估個2-0？咁我覺得就係如果打得開放啲呢，我哋有機會會去到3球嘅。咁但係今場波我哋見到下半場嘅時候，阿迪達揀收縮啦，咁啊所以2-0呢一個結果就好好彩估中咗啦。咁啊其實今場波呢，我哋整體宏觀睇翻呢，其實般尼嘅級數呢，同我哋嘅差距呢，係真係有啲大嘅。嗱，其實我哋見到般尼咧，佢哋擺出嚟咧都係打5後衞收縮呢一套結構去做噶啦。咁但係我哋好明顯對比到就係你見到佢哋對比水晶宮嗰一套嘅收縮咧，其實都係爭好遠嘅。嗱，我哋上場對水晶宮嘅時候，我哋見到當譬如沙加仔，甚至乎左邊托沙攞波嘅時候咧，基本上佢哋嘅後防線係好 intense 嘅。基本上譬如沙加仔攞波係2個人埋嚟去襲你嘅，基本上唔會俾到咁舒服，甚至乎俾到空間你去發揮嘅。咁但係今場波般尼嘅收縮咧就真係一般般啦，見到級數上都真係爭好遠嘅。好多時我哋見到都有好多空位俾基奧卻利斯，甚至乎伊斯喺前面可以去帶到波。咁嗱呢一樣嘢就真真正正點解會估今場基奧卻利斯係時候做嘢啦？就係當你有空位俾佢發揮嘅時候咧，其實基奧卻利斯咧呢樣嘢就係佢最強嘅地方。咁所以我哋買基奧卻利斯翻嚟，就係點解會估佢今場要做嘢啊？就係對弱隊嘅時候，佢要發揮佢嘅優點。OK，咁可能好多時強強對決，即係你要打，譬如我當你打利物浦、打曼城嘅時候，佢未必發揮得好勁。咁但係對弱隊嘅時候咧，佢發揮到咧係好關鍵嘅，即係。基本上我哋而家就係你對弱隊一定要全取3分啦，而家咁但係當弱隊要破密集嘅時候咧，咁啊基奧卻利斯呢一啲嘅把握能力，甚至乎佢做到嘅嘢咧，就事關重大啦。咁所以我哋整體今場波嚟睇嘅時候咧，其實般尼好早即係10零分鐘咧已經失咗第一球角球啦。咁啊所以其實當失角球之後咧，其實佢哋失咗第一球之後咧已經係壓上嚟㗎啦。咁所以我哋嘅空間又大咗啦。咁所以你見到第2球就係靠基奧卻利斯好靚嘅一球喺右手邊嘅長傳咁樣交過嚟俾托沙 ，OK， 再斬入去俾懷斯頂入，咁啊呢球就係2-0啦。咁首先我想講一講我哋第一球嘅時候，咁好多人就會覺得，哇！喺阿仙奴又係角球啊！咁冇錯，我哋角球係好勁，我一陣間會講點解我哋角球咁勁。咁但係一樣嘢就係，我哋點解會博到角球啊？就係托沙喺左邊。其實今場托沙我覺得真係打得幾好，甚至乎咧托沙比上1兩季咧，今季係真係及時雨發揮得好好。咁啊，基本上佢就交咗球，插落去嘅時候就俾卡拉費奧尼啦。咁卡拉費奧尼去博角球嘅呢球。咁但係我哋今場嘅角球咁啊又嚟了啦。咁啊，但係我自己嗱，即係睇翻今場嘅角球幾次咧，其實我覺得對比以往咧，咁有少少唔同嘅。嗱，其實我哋過往阿仙奴嗰一套嘅角球戰術咧，其實主要都係要靠人去遮龍門啊嘛。但係今日咧就冇做遮龍門嘅喎，OK，咁反而其實我自己睇翻呢場波啦，咁咧其實般尼咧佢哋都有預備到㗎啦，因為佢知道阿仙奴斬角球嘅時候，基本上會有一個人去遮住龍門啦。咁所以其實佢哋已經揾自己嘅後防咧，就頂住個龍門唔俾你去遮嘅。咁啊，其實
我哋事實睇出嚟咧就仲蠢。其實你唔遮，即係我哋唔埋嚟遮你，你自己遮住，最後點解會失波啊？就係因為你俾自己有遮住個籠咯。OK，咁啊，所以咧斬落嚟嘅時候咧，咁我哋見到就係加比爾又走一啲好靚嘅位啦，咁啊助攻俾基奧佢尼斯，基本上就係空門前頂入㗎啦。咁其實我哋阿仙奴今季嘅角球咧，點解係真係破唔到咧？你諗下就係當我哋要起嗱，懷斯第一樣嘢就係佢斬嘅角球好靚啦，嗰個落點基本上就係呢一啲叫做死盲眼位啦。咁所以加比爾走落嚟嘅時候咧，其實你係追唔到佢嘅，真係真心。我發覺好多時我自己研究下阿仙奴啲角球咧，當你一啲後防球員想 mark 加比爾嘅時候咧，第一你唔知佢走去邊，第二樣嘢就係你望住個波嘅時候咧，可能你都走甩咗加比爾噶啦。咁所以呢樣嘢咧就真係點解我哋角球日做親都有，就係好大部分係呢一個原因。咁所以今球嘅角球咧，當我哋咁樣斬出嚟嘅時候，你要去加比爾或者卡拉弗利嗰兩個位，我哋就要做翻個回傳翻俾基奧佢哋輸入啦。咁呢一下對面又係真係做唔到啲乜㗎。我哋見到今場對面搬嚟直頭係想攞手嚟拍走個波添啊，即係好搞笑。大家如果可以睇翻重播嘅話，咁啊，所以我哋呢一球波，我哋就入咗啦，咁同埋今次個球我哋就直頭龍門都唔遮啦，就直接咁樣去入波。咁啊呢一球我哋甚至乎我哋嘅角球都係做得好好啦。咁其實而家我哋即係我哋回顧翻阿仙奴就係點解我哋角球就入極都有呢？其實我哋其他球隊係咪唔可以複製嘅呢？其實就唔係嘅啦。其實我哋見到呢，嗱，角球呢一招呢，絕對就係我哋嘅一個殺着之處啦。咁但係其實大家回想下，嗱，冠軍球隊呢，往往都係有一啲殺着嘅嘢係佢哋做到嘅。嗱，利物浦上年就係好單靠沙拿嘅能力啦，甚至乎整體又唔算太多傷病啦。咁上年利物浦嘅贏咧冠軍咧，咁我覺得嗰個運氣係有啦，即係其實佢哋成隊波都好 fit 啦，冇乜傷兵啦。咁但係我哋今年阿仙奴咁多傷兵，咁但係就係我哋有一着叫角球啊嘛。嗱，再回顧下我哋再之前即係曼城攞歐聯冠軍嗰年，其實曼城嗰一年咧，就係做好多遠射嘅。咁啊，嗱，呢樣嘢就係即係每一個教練起教一隊冠軍球隊出嚟嘅時候咧，咁啊點都有一兩招係絕招嘅。咁啊，我哋而家靠角球啦。咁但係其實我哋見到呢樣嘢咧，其實係咪不可複製嘅咧？其實唔係。我哋見到咧，熱刺同埋車路士咧，其實都係學緊呢樣嘢嘅。即係其實我哋見到熱刺之前一場啦，其實都入咗2球角球嘅，咁甚至乎車路士都有，咁所以其實我哋呢樣嘢或者我哋呢一招角球咧，其實好多人都會有去學緊嘅，咁但係我哋係食頭啖湯，我哋係做第一隊發明呢樣嘢出嚟咧，咁我哋嘅紅利咧就好大啦，咁同埋其實為數都係呢兩隊學緊啫，即係其他你見甚至乎曼聯對森林嗰場，佢哋入嗰球卡斯米路都係靠卡斯米路嘅個人能力嘅啫，佢哋唔係斬我哋呢啲陰濕位去入波嘅。咁所以阿仙奴今年嘅角球點解可以咁勁？第一就係佢哋係呢樣嘢係早人哋好多去練啦。咁同埋其實佢哋每次嘅角球咧都係有唔同嘅變招喺裏邊嘅。咁所以呢樣嘢就真係阿仙奴今季點解會咁強勢嘅原因啦。咁但係跟住咧，我繼續講翻場波先啦。咁啊 side track 咗。咁啊嗱，我哋入咗第一球之後咧，其實開始我哋見到就係搬嚟咧就開始壓翻出嚟打啦。咁當佢哋壓出嚟打嘅時候咧，咁啊最啱我哋啦，即係我哋基奧佢斯。咁所以第二球就係有好多空間，我哋見到基奧佢斯走出嚟啦，咁啊大斜串出嚟。咁啊呢球就講咗啦，咁啊托沙斬俾懷斯入。咁其實我哋入咗2球之後咧，其實我想講一樣嘢就係當我哋去到下半場嘅時候咧，咁開始我哋見到基奧佢斯即係有傷啦，咁啊換入美連奴啦，咁啊甚至乎再後少少嘅時間，可能譬如蘇比文迪都要換走啦，換洛哥特啦，咁開始阿迪達咧就叫對球隊做收縮啦。嗱，咁呢樣嘢就係嗱，以往就算我哋換人都好咧，個戰術唔會有太多改變嘅。咁但係今場阿迪達見到個勢唔對咯，咁啊收縮咯，係咪？咁橫掂你哋打5後衞，我哋收縮，佢哋都冇乜密集板庫噶啦，即係破到我哋密集嘅板庫，甚至乎佢哋最有威脅嘅球都係罰球嚟嘅啫。咁所以其實我覺得阿迪達識一樣嘢，嗱，呢場波嘅收縮睇到一樣嘢就係當阿迪達見到自己隊波唔係好夠能力可以去玩好完美嘅傳控嘅時候，即係嗱full team我就覺得即係有蘇比文迪有懷斯，你不斷可能猜住個波嚟控嘅時候，咁其實我哋嗰個控球率同埋我哋嗰個控制度
係好高噶嘛。咁但係相反，如果可能我哋人腳唔夠嘅時候，咁阿迪達識打收縮呢家波咧，嗱咁呢樣嘢又係多一樣變招嘅地方，即係可能有機會就係嚟緊。可能我哋今晚歐聯就唔知啦，歐聯唔知佢究竟會唔會收縮啦。咁如果我哋可能對新特蘭，即係我哋譬如基奧強斯又未復出，甚至乎係可能一啲球員，譬如可能我唔知懷斯啊、蘇比文迪啊，即呢啲球員，如果可能有機會未必出到嘅話咧，即係譬如蘇比文迪可能有少少傷啦，咁但係其實佢都出現咗歐聯嘅 training 嘅，咁呢個我覺得唔大問題。咁但係當可能佢哋體力唔夠嘅時候咧，咁可能我哋又係靠例如可能角球入一兩球先，跟住之後我哋再收縮，咁就唔使成場。譬如可能一樣嘢就係你換洛加特呢啲落嚟，如果叫佢做傳控嘅話咧，未必做得好好嘅，咁但係你叫佢落嚟收縮去守嘅話呢，呢樣嘢又好好，咁所以阿迪達就係運用到呢樣嘢，我覺得今年我哋嘅比賽點解個勝率會高咗咁多呢？其實好大部分都係有呢啲變招喺裏邊嘅，咁啊所以今場波咁啊我哋贏到般尼2-0啦，咁啊絕對係一個好理想嘅結果啦，咁啊。傷兵嗰度呢，咁我而家都知道係真係多嘅，咁我哋好大部分嘅主力都傷咗啦。咁但係有樣好嘅就係，其實我哋除咗今晚歐聯之外呢，打多一場新特蘭呢，就國際比賽周噶啦。咁當國際比賽周之後呢，我相信有大部分球員翻嚟呢，即係例如可能係奧隊凱咁啊，呢啲球員都有機會翻嚟啦，甚至乎馬道基啦。咁對比我哋嚟緊再去繼續去爭冠啦，英超嚟講兵員多翻嘅話咧，我相信會好好多嘅，即係起碼沙卡仔都有得唞下先啦，即係唔需要取到咁啊，有馬道基啊其他球員嘅話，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時機就算傷咗，即係我哋見到冇奧隊，我哋繼續而家都好似冇人可以 stop 到我哋咁樣。第一樣嘢就係我哋嘅角球，我哋嘅戰術強啦，咁啊同埋我哋班球員。即係執行呢條戰術，最緊要就係我哋後防線唔失波嘛。我哋見到係啦，咁啊，所以後防線唔失波，我哋見到前面只要好多時1-0嘅結果又好點都好，我哋後防守得住，咁呢樣嘢咧就係好好啦。咁所以今年就希望我哋阿仙奴繼續加油啦。咁啊，今晚嘅歐聯賽事，咁啊嗱自己都唔做個預測啦。咁啊，因為其實就冇乜點睇對面隊嘅波啦，亦都唔知今晚會點打。咁第一樣嘢講少少就係今晚就冇基奧強斯啦，咁好大機會就係美連奴打呢個位啦。咁啊蘇比文迪都要停賽啦。咁我覺得咧今場有機會可能係懷斯單一防守中場。咁啊中間如果睇下會唔會係阿黃柏伊斯咁樣做呢個三名嘅中場係啦，咁啊有好多人都會話睇下會唔會出洛加特正選，咁啊睇下阿迪達會點打啦。因為如果你洛加特正選，可能就係比較收縮意味重啲，咁或者都會控嘅。咁可能如果有左邊有 Skelly 拍住佢嘅話咧，就睇下會唔會 Skelly 打多啲牌，咁啊洛加特專注防務。咁我覺得要 turn 一 turn up 下呢樣嘢會好啲啦。咁今日咩咁多啦？咁啊如果中意嘅話就俾 like 同 share channel 啦。咁啊同埋你哋嘅 like 同 share 咧係對我頻道嚟講最大支持嘅。咁啊今條片咁多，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